我有無限嘅活力，時刻都想衝破界限。細個嘅時候，嚮往無拘無束嘅生活。我嘅渴望好似大海流動，生生不息。我尋找到大自然嘅旋律，領略生命嘅智慧，向大自然學習。喺以前，爸爸媽媽成日同坐唔定嘅我講，做人最緊要勇敢同埋快樂。我好想環遊全世界，探索唔同嘅森林同埋冰川。但係命運嘅安排，原來最值得我去探索嘅地方就喺附近。於是我努力工作，不斷堅持同實踐自己嘅信念同理想，唔會俾自己嘅性別、年齡或者語言去限制。呢一刻，我依然不斷向前。我嘅動力承載住其他人嘅旅程，喺佢哋嘅享受嘅同時，我亦揾到自己嘅快樂。喺香港，每日都有新體驗。日出同日落之間，我風行萬里，穿梭喺呢個城市，就一齊展開新嘅旅程。